呢隻唔係普通嘅雞，係中國嘅頂級奢侈品。成隻裏邊去咗骨，變成布袋狀。呢個咧係粵菜裏邊咧係最傳統又最高嘅境界。聽世界睇下中國廚師嘅真正實力。我勸你所有人都唔好查八寶全雞啊！我怕你哋好似我咁樣迷惑啊！呢個唔係中國味道咩？幾時變咗人哋㗎？唔通我哋真係技不如人？我決定嚴格按照我哋粵菜師傅嘅刀工標準，俾大家睇下真正嘅八寶全雞係到底點樣嘅。係我哋考試嗰陣時叫特級廚師，都係考全雞。起全雞步就熟手都20分鐘啊！喺條頸度呢個位置啊，唔好太落喎，落就唔合格㗎咯喎。一反出嚟先咧，扼住個雞頸啦，反啲雞皮上嚟，唔好俾佢刀切到雞皮啊！做全雞咧一定要理解嗰個關節啊！一定將一隻翼整斷先啊！界裏邊把刀盡量唔好出邊，啲皮拉開，唔係一蝦就穿㗎啦。好啦，搞掂啊！成頭我頂佢個肺真係，盡量就唔好超過膊頭啊！超過膊頭咧，啲餡咪流出嚟，同啲水浸咗佢啦。我哋檢驗下過唔過關？過關咧就唔會穿嘅，唔會漏水嘅，冇漏水嘅雞啊！基本上合格啦嚇，我哋開始釀八寶，開依綠豆、肉粒啦、冬菇粒啦、栗子啦，浸發咗再蒸過個蓮子啊！以前用乾百合，而家係鮮百合啊！瑤柱啊！我哋放啲鹹蛋黃落去。傳統八寶料咧就係放呢啲啦。今時今日咧，你中意食乜嘢都可以隨便放咩料。呢個嘢咧個味比較清，就係鹽糖胡椒粉。呢個傳統嘅一個工藝啊！我哋打個裂先，咁咧喺度穿翻出嚟。落嗰一係唔做，做真功夫啊！我哋先去飛水先啦，隻雞梳針呢一步咧係考驗你細心同埋耐心啊！因為你唔梳針，隻雞等間爆噶啦。傳統嘅嘢係冇得偷懶啊！一個步驟，一個工序都唔啱，前功盡棄。好啦 ，OK 嚇，你以為咁就結束啦？有排睇啊！今日條片比較長，大家耐心睇落去啊，唔會俾你失望嘅。放少生抽搽一搽隻雞啊，等啲雞咧更加金黃啲同埋香啲。全世界非專業人士切嚟啊，因為要將啲雞皮短時間立住咧，5到6成有溫。嗱，呢個如果你唔打針落去咧，咪爆出嚟咯。所以梳針好關鍵咯。八寶雞一聽見話去全骨，好多人唔做噶啦。樂哥覺得呢個係我哋中國廚師嘅工藝嘅，我哋再唔做，俾人搶走晒啦。經典嘅手工菜，靠我哋一代去傳承啊！咁我哋咧將啲薑葱水放呢度啊，聽佢放喺蒸櫃裏邊咧，蒸佢1個半小時，聽啲八寶料充分膨脹，吸收雞嘅香味，呢個先達到八寶雞嘅要求。Number one， 一切見證呢個瞬間。切好嘅雞胸，內有乾坤啊！連雞肉、連餡一齊食啊，係綿香金滑哦，肉嫩滑，餡清香。呢個汁水同啲八寶料撈埋一齊，你食3碗唔覺得飽啊？大拿拿整咗幾個鐘，就係為咗要中國味道。好啦，其實美食咧唔單止係味嚟嘅享受，更係一種文化傳承。唔知有幾個人食過咧？評論區話我知啊！